咁我哋而家就嚟到2015年 DSE M2第七條，咁第七條就要 prove 呢嚿嘢啦，咁就 want to show that sin 二次 x cos 二次 x 就等於一減 cos 4x 嘅八啊，咁我哋就 LHS 就係等於 sin 二次 x cos 二次 x，咁我哋就可以將佢全式乘翻四。咁我哋就會見到係一個 sin 二次四 2x 嘅嘢啦，除翻式。咁我哋就因為 sin 二次2x 係等於翻一減 cos 4x 嘅2嘛，即係用翻嗰條恒等式就可以啦，所以就會存在一嚿咁樣嘅嘢，就會等於翻 RHS 咯，就係咁。咁做 B 啊，B 一。B1嚟講，佢係一個 function 啦，係呢一嚿嘢嚟噶。咁我就要 express 佢做呢一嚿嘢，呢個形式啦。咁我哋叉叉題目先，sin 四次 x 再加 cos 四次 x。咁我哋好明顯見到佢其實應該係可以 completing square 咁樣去諗，即係 sin 二次 x 再加 cos 二次 x 嘅意思。咁我哋咪補翻啲嘢俾佢咯。我哋呢度係加咗兩個 sin 二次 x cos 二次 x 俾佢嘛。咁我減翻兩個 sin 二次 x cos 二次 x 俾佢咯。咁因為 sin 二次加 cos 二次係等於一啊嘛。咁我直接減翻佢哋兩個嘛。咁我哋啱啱證明咗呢一嚿嘢，佢係等於翻一減 cos 4x 除8。咁即係好明顯，我哋可以直接做到1/4 cos 4x，再加翻3/4啦。咁我哋就會做到呢樣嘢噶。咁我哋呢個邊最好就寫翻個 by A 上去啦。咁我哋做 B 佢就話8個 f(x) 係等於7，咁我哋就寫翻咯，by f(x) 等於7。咁因為我哋啱啱證明咗 f(x) 係等於1/4 cos 4x，再加翻3/4啊嘛，咁咪等於7咯。咁即係就會做到 cos 4x 等於1/2噶啦。咁我哋就要考慮翻佢呢個取值範圍。我哋考慮呢個取值範圍先係最緊要，自己要諗清楚嘅嘢。咁其實佢呢個取值範圍就係俾咗你嘅。咁我哋就要自己識得倍大啦。佢呢度係 4x 嘛。咁因為佢 x 係 belongs to 0逗號power2啊，sorry。咁佢 4x 係 belongs to 0逗號2派啦。咁我哋諗下，當乜嘢嘅時候 cos 就會等於1/2。咁1/2即係60度啦，落喺60度啦，又或者5 power3，即係300度。咁即係我哋就會做到 π/12，或者 x 係等於5π/12。咁我哋就嚟諗下，可唔可以360度再加翻60度咧？咁會超出範圍咯，所以咪唔可以咯，就係咁。